喺牛津大學咧有一個特性嘅就係、牛津大學嘅 campus 咧同埋牛津城本身咧係分唔開嘅，咁所以咧你見到啲學院，但係學院隔離咧就見到超級市場，超級市場咧再隔幾條街咧又可能會變咗做一個研究嘅中心，再隔一兩個鋪頭位咧，咁又會見到另一間學院。咁咧喺牛津裏面咧，除咗學院係景點之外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室內嘅街市。咁室內嘅街市裏面咧，真係有好多唔同嘅店。咁但係咧，經常咧最吸引我咧，都係一間整餅嘅店鋪。咁途中咧，你見到有個師傅啦喺度整緊啲餅，咁咧就一個生日嘅蛋糕啦，咁係個網球場。咁咧除此之外咧，佢哋做咗好多唔同形形色色嘅蛋糕。好啦，就睇下啦。嗱，佢呢個咧就係做緊一對鞋啊。咁通常咧都係你送俾對方嘅時候，大概知道對方中意啲乜嘢咧，就叫師傅去做啦。咁我都聽聞過呢啲蛋糕咧，真係好睇又好食，不過我都未試過。但係咧，我都喺呢間鋪頭冇買過啦，但係食嗰啲類似咧，都係覺得咧係咁好食嘅啫。但係咧靚就好靚啦，譬如話啱啱新婚，你慶祝人哋嘅時候咧，哇！如果送一個咁樣嘅蛋糕俾佢咧，呢個夫婦咧一定會好開心噶啦。另外仲有唔同嘅花款啦。咁咧，大家如果去到牛津嘅時候咧，都不妨咧去參觀呢個咧室內嘅市場。